好，大家好。嗱，咁呢，收到廠長版嘅寄生獸。嗱，咁呢就做個快速嘅開箱。嗱，咁有啲人就話：咦，點解會有個書盒嘅咁樣嚇？咁都睇下啦，都幾靚㗎，出得都唔錯啊。咁當然啦，都係記住啦嚇，要支持正版啦嚇，淨係買個盒嘅啫嚇。OK。好嗱，咁我哋嚟個開箱。嗱，咁一套8本。嗱，第一期咁就有書腰，有彩頁，個彩頁都幾厚。咁啊，繁體字啦，當然唔差嘅。我記得當年呢，自由人出嘅時候呢，一刀咁斬埋去呢，跟住就會畫咗一下，咁啊 cut 咗啦。唔知而家仲會唔會有？哇！呢度彩頁喎。咦？哇！仲有埋贈品。嗱，冇刪剪啊！以前自由人嗰啲呢 cut 晒㗎啦，呢啲。咁啊，誠意度都好高嚇。好，繼續睇埋第二期。嗱，第二期就出得差啲喎，咁鬼大嗰個封套出得啊，唔識摺㗎。咁啊，都有張卡啦。第三期一樣有張卡。第四期彩頁。哇，有幾好喎！讀者提出的問題由作者來解答。啊，呢啲單行本冇喎，真係得完全版先有喎。第五期有卡。第六。其實呢張卡就等於之前彩頁嗰張嚟嘅，不過顏色就冇佢咁深色。好，最後一期堂堂完結。咦？又唔係喎，原來唔係跟呢張嘅喎。好，睇個 ending 先。都幾多呢啲作者解說。好，咁呢就
1至8期啊，咁就嚟個快速開箱啦。咁呢個書盒價錢呢，就係OK 嘅嚇，不過都係一樣啦，支持正版啦嚇。咁好嗱，咁今日呢就係咁多先，好多謝大家收看。